弟兄姊妹平安，即係新嘅一年咧，神豐富嘅祝福係充滿我哋，嗱我哋都係可以即陣齊步喺天上。今日講到好似有啲麻煩咧，因為我原來預備嘅經文咧，好似唔係今晚讀嘅經文，所以你睇呢個根據咧，好怪怪地咁樣。可能有叫 Stephanie 嚟講啦。本嚟今日預備嘅本身講嘅咧係按照今年嘅主題所預備嘅經文係馬太福音係第6章嘅，所以咧我預備嘅係馬太福音第6章嘅。如果弟兄可以嘅話，可唔可以揾出嚟馬太福音第6章嘅經文？不過度有啲關係啦。第6章19到34節嘅經文啦。如果你有手機咧，你而家可以睇手機睇經文嘅，所以我唔會怪你睇手機。如果你冇咧，你可以咪揾聖經咁樣可以睇啦。不過頭先啱啱讀嗰段經文都好有意思嘅，同今日所講嘅都有關係嘅，因為都講點樣去投資噶嘛。你嘅點樣去投資，你嘅錢擺喺邊，或者你點樣去為神去用咧？所以都感謝神啦，都有佢嘅旨意啦，佢嘅經文都可以係放喺一齊嚟睇啦。咁我哋一齊嚟祈禱好嘛？主，我哋多謝你係何等愛我哋，你唔支持喺我哋係嘅呢個世上有所用嘅一切，你叫我哋都知道，你賜俾我哋永遠唔止喺呢個世上所擁有嘅一切。係因為你賜俾我哋嘅係超乎呢個地上所俾我哋嘅，係讓我哋可以喺天上係得咗你榮耀意志嘅國度，可以喺天上係要有永恆嘅保障。所以主，當我哋今日嚟思想我哋人生所行嘅方向，所有走嘅路嗰時咧，主求你嚟幫助我哋，讓我哋知道係點樣去行前面嘅路。多謝主幫助我哋，喺新嘅一年都係會做粵語堂嚟祝福，求主你上年嘅充滿光芒神嘅粵語堂嘅會眾，讓弟兄姊妹嘅心係你面前被你如火咁樣跳舞，可以吸引同埋可以被你使用，祝福係神個長島嘅所有講粵語嘅群體，主要你把得救嘅人數天天加俾你度。主，我哋多謝你，因為你有用我哋，你有使用我哋成為你手中嘅祝福。我哋將我哋嘅生命完全交託俾你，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門。好啦，都請弟兄姊妹都為我祈禱啦。希望今年我嘅粵語個講道咧可以越嚟越好啲。即係唔使咁辛苦，你哋都辛苦啦，我都唔想咁樣辛苦嘅，咁只要講得好啲，係咪唔使咁辛苦啦？今日個主題咧係你嘅心喺邊度咧？你嘅心喺邊度？其實呢個係好重要嘅。我哋細嗰陣，如果我哋坐喺嗰度做功課，不過我哋嘅腦已經唔見咗，唔知去咗邊度。咁樣嗰時，爸爸媽媽走過嚟去，喂，你個心去咗邊度咧？係提下自己，提下你，重新翻嚟。我哋係有點樣去行？咁有一個故事咧，係講咧，唔係真嘅故事啦，係早期教會有一個女嘅神徒。咁佢點解成為女嘅神徒咧？佢係亞歷山大嘅聖 Cletica， 咁佢係一個咩人咧？佢係一個富裕嘅家庭入邊長大嘅，同埋咧佢長得好靚，所以你知啦，如果係富有嘅家庭啦，如果係長得好美貌啦，所以好多人係好中意去追求佢，好多男生睇到佢咧，好中意去追求啦。佢覺得呢個係好麻煩嘅問題，
因為追求佢嘅人太多。不過佢追求佢嘅人太多咧，嗰個目的咧，都係唔係因為佢信咗耶穌，唔係佢個信仰，係因為佢個美貌，所以咧好多人去追求佢。佢覺得自己嘅生命嗰個美貌咧，影響咗人去睇信仰同埋與神建立關係。佢就去做咗一個決定，嗰個決定係咩嘢咧？佢決定佢自己走去遠嘅地方，咁樣用好多嘅操練去禁食點講？禁食祈禱啦，同埋咧去即係苦修啦，即係刻苦嗰啲。因為你仔美貌咧，如果你知下好多即係生喺鄉下嘅，比如我媽媽，佢本身應該好美貌嘅，不過成日做嗰啲苦力嘅事情咧，係好粗糙啦，個皮膚好粗糙啦，同埋咧即係好睇起嚟好衰老啦，係嘛？所以佢係去刻苦去做呢啲嘢，同埋咧去禁食祈禱多啲。咁樣使得讓自己嘅面貌咧唔使咁亮，以致讓人睇到透過佢咧睇到基督。咁佢講咗一句好係舊嘅歷史上影響好多人生命嘅，佢嘅靈修嘅作品咧影響好多人嘅生命咧。佢講咗一個話，佢話好多人咧住喺曠野，不過佢個心係嗰個城市入邊，咁樣有好多人咧係住喺人群當中，不過咧佢係活喺嗰個安靜嘅入邊。佢原來咧人生活喺呢個世界上，唔係周圍嘅問題影響我哋嘅生命，係我哋嘅心決定咗我哋嘅生命係點樣嘅。所以佢喺佢嘅生命當中咧，佢話。我唔想有任何影響我同基督，或者係影響人透過我去認識基督。所以呢個係好美麗嘅信徒啦。佢嘅生命真係希望自己唔止係可以去侍奉神，透過佢嘅生命咧，佢先講得出嚟話：哦，原來嗰個心係點樣去預備。我哋知道，我哋今日所讀嘅聖經咧。唔係啱啱讀嘅聖經啦，所以係6章第22節到34節。不過我需要有一個人幫忙讀下，好嘛？唔使辛苦長老啦，所以我前一個即係Fulton啦，好嘛？你可唔可以攞一個咪可以讀俾大家聽下？咁馬太福音6章22節到34節。好，大家好好嘅聽下，你可以眯埋眼去聽呢段聖經講乜嘢。咁你可以去講個過程當中，佢就話：哦，有咩嘢可以影響到我哋嘅心喺呢個世界上嘅生活同神嘅關係？好，Fulton，麻煩你 ，thank you。馬太福音6章22節，眼睛就是身上的燈，你的眼睛若瞭亮，全身就光明；你的眼睛若昏花，就全身就黑暗。你裏頭的光若黑暗了，那黑暗是何等大呢？一個人不能侍奉兩個主，不是惡這個就愛那個，就是重這個輕那個。你們不能又侍奉神，又侍奉馬門。所以我告訴你們，不要為生命憂慮吃什麼，喝什麼；為身體憂慮穿什麼。生命不勝於飲食嗎？身體不勝於衣裳嗎？你們看那天上的飛鳥，也不種，也不收，也不積蓄在倉裏，你們的天父尚且養活它，你們不比飛鳥貴重得多嗎？你們哪一個能用思慮數算壽數多皆克呢？何必為衣裳憂慮呢？你們想野地裏的百合花怎樣長起來？它也不勞苦，也不紡線。然而我告訴你們，
就是所羅門極榮華的時候，他所穿戴的，還不如這花一朵呢。你們這小信的人啊，野地裏的草，今天還在，明天就丟在爐裏。神還把它這樣裝飾，何況你們呢？所以不要憂慮說，吃什麼，喝什麼，穿什麼，這都是外邦人所求的。你們需要用的一切東西，你們天父是知道的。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所以不要為明天憂慮，因為明天自有明天的憂慮。一天的難處，一天當就夠了。好，福頓，多謝你。你翻嚟重新讀19節去到21節，好嗎？19到21。19節，馬太福音19節，不要為自己積在財寶在地上，地上有蟲子咬，能受壞，也有賊挖窿來偷。只要積在財寶在天上，天上沒有蟲子咬，不能受壞，也沒有賊挖烏窿來偷。因為你的財寶在哪裏，你的心也在哪裏。OK， 多謝 Fulton。咁呢個係今日我有講嘅經文啦。佢講個財寶嘅問題。耶穌基督咧係嚟到馬太福音第6章嗰時咧，係一個方面重新演出嚟兩方面嘅問題。一方面講我哋同神嘅關係嘅問題，我哋同神嘅關係咧係隱密處，同佢係隱密處喺人嘅面前睇出嚟、做出嚟嘅，係從心裏出嚟與佢嘅關係。咁啊，另外一方面咧係講我哋生活喺呢個世界當中，我哋嘅生命嘅方向係有點樣行，同埋我哋嘅心所面對嘅有啲咩嘢試探，同埋嗰個試探對我哋嘅生命係有好致命嘅問題所影響。所以咧，今日我哋所去睇嘅呢段聖經咧，嗱，我哋去知道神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事實。呢個事實咧係耶穌基督將我哋從呢個世界救出嚟，要擺喺呢個世界當中。咁樣我哋好似從呢度穿過去到另外一個地方。不過咧，呢個咧係世界，呢邊都係世界。不過中間唔同嘅，你穿過咗耶穌基督之後去世界。有一位神學家好出名嘅神學家潘霍華，佢講咗咧，佢話我哋嘅生命被耶穌基督照出嚟，從呢個世界照出嚟，透過佢咧，要把我哋擺喺呢個世界當中。佢話有咩分別咧？或者要點解咁麻煩咧？如果我哋係呢個世界咧，係永遠喺呢個世界當中，係滅亡啦，應作罪所帶嚟嘅係死亡。咁樣唔同嘅係耶穌基督喺中間，穿過咗佢之後咧，我哋得咗生命，係領受咗屬天嘅生命。咁唔同嘅咧係神與我哋同在，賜俾我哋嘅新嘅生命。咁呢個新嘅生命唔係即刻去到天上，佢係去重新擺翻呢個世界當中，學出呢個新嘅生命出嚟。所以不過咧，係呢個世界當中有好多影響自己生命嘅。咁唔止係基督徒知道呢個世界有影響自己生命嘅嘢，同埋影響自己生命嘅喺呢個人嘅世界當中咧，最重要嘅咩問題咧？係財寶嘅問題。財寶可以成為一個好重要嘅偶像，係人生命嘅偶像。不過我哋今日去睇呢段聖經所講嘅，耶穌基督係咪嗱？我哋唔係有生活喺呢個世界當中，唔有財寶。佢話唔係嘅，你係可以積攢財寶去邊度啊？喺天上。佢意思話呢個財寶唔止係地上喎，你係可以積攢財寶去天上喎。
咁我點解我哋有呢張財寶去天上咧？佢話因為你嘅心係點樣，去決定咗你嘅行動會點樣。如果我哋嘅財寶喺地上，我哋嘅心喺邊度？喺地上咯。咁如果我哋財寶喺天上，我哋嘅心喺邊度？喺天上咯。咁啊，呢個行動，你嘅焦點，你所付出嘅係完全唔同嘅。你嘅人生得到嘅結果都係唔同嘅。咁有一位好出名嘅影響呢個世界而家成功神學當中，唔係咩成功神學，係成功人士當中係一個成功嘅。佢寫咗好多書啦。佢嘅名係叫卡里基 Andrew 卡里基。知道吓？咁因為佢係之前好出名嘅有錢人啦，係嘛？佢有錢到係即係美國間期公司嘅最初嘅嗰個好有錢嘅人啦，個前身啦。所以佢好犀利，佢好叻嘅一個人。佢差唔多嗰時嗰個世界當中最有錢嘅人啦，係嘛？佢好有錢嘅人，不過佢嘅成功嘅早期咧，佢嗰時只係幾多歲？大家猜下，佢成功最早嘅時候係幾多歲？佢好早成功嘅，33歲。佢33歲已經成功啦。佢33歲成功之後，佢對人生係有要求嘅，佢有好好嘅要求，所以佢寫咗好多書啦，影響好多人去追求成功啦，點樣成功？你去睇嘅人生故事，佢要好特別。佢話咧，佢33歲成功之後咧，佢好嚴格嘅要求自己嘅內心。佢都知道個內心嗰個心係好重要嘅，所以好嚴格嘅要求自己嘅心。佢點樣去要求自己咧？佢寫咗一個備忘錄。佢寫到佢話咧，一個人一定會用偶像。嗰個偶像係咩嘢？係累積財富係最糟糕嘅偶像之一。喂，佢係最有財富嘅人啦。佢話財富係最糟糕嘅即係偶像之一啦。咁啊，佢話冇咩嘢任何其他嘅偶像比崇拜金錢更能夠貶低人噶啦。我講得明嘛？聽得明啊？多謝主，我係好驚，所以我粵語堂講到咧，我唔講寫出嚟，我係即係揾多啲故事可以講，因為寫出嚟我自己講唔出嚟。佢話咧，不能從事咩嘢，不能我從事咩嘢，仲可以做得嗰度，即係佢話佢做咩嘢都係可能嗰度，所以咧佢話會有留心自己。選擇自己嘅人生，呢個人係好叻嘅人啦，唔知係有錢啦。佢話佢點樣選擇人生嘅，即係呢個人生留心去選擇自己嘅人生咧。佢話提升自己嘅品格係佢選擇嘅人。佢話呢種一直不斷嘅兩咗照顧生意啦，用大部分嘅思想嚟盤算如何喺最短嘅時間入邊換到最多嘅錢嘅生活咧。佢話一定可以讓我自己墮落嘅。佢話我冇辦法可以盼望得到永久嘅恢復。呢個佢係33歲嗰時所寫出嚟嘅。佢話咧。佢話佢2年之後，佢決定咗退出商業嘅世界。意思話咧，佢33歲成功嘅，佢35歲咧唔再做生意嘅，所以退出嚟啦。咁樣啦，佢話佢希望咧就係未來嘅2年啦，退出商界啦。佢盼望即係使用下晝嘅時間咧，花喺最有系統嘅閱讀，即係讀多啲書啦。同埋咧，最安全嘅指示上面，咁佢2年之後點樣咧？佢2年之後冇退出商界，佢後尾咧係即係後尾咧係佢做咗好多好事啦。佢喺美國建立2059個圖書館，
因為佢係中意讀書嘅人咧，佢係寫出好多書嘅，佢寫咗好多成功嘅即係指導人嘅人生嘅路。不過咧，有一個問題，即係佢有一次有一個記者記者去採訪一個鋼鐵嘅工人嗰時咧，個鋼鐵工人佢點講咧？佢話我哋真係唔需要佢為我哋建立咁多圖書館嘅。佢話我寧可佢提高我哋嘅薪 salary。佢因為嗰時嗰啲鋼鐵工人咧係每一個人要輪班咗12個鐘每日，咁樣嗰個即係嗰個環境好差啦，好苦啦，好勞苦嘅。其實佢哋住喺好污糟嘅邋遢嘅嗰啲房入邊嘅。所以咧，佢話咧，即係我係唔希望佢係即係咁建立咁多圖書館，即係體諒我哋嘅生活啦，係咁樣啦。所以呢個卡里基咧，佢係知道金錢係佢人生當中嘅偶像，佢知道㗎。不過咧，有一個問題，佢冇辦法脫離係點？脫離嗰個世界。點解咧？點解冇辦法？佢從嗰個世界當中，佢知道個問題㗎，佢知道嗰個有問題㗎。咁樣聖經都係講你嘅財寶喺邊度，你嘅心喺嗰度。咁點解佢冇走出嚟咧？佢點解佢個生命當中，即係自己知道呢個係佢個最大嘅偶像，佢冇辦法行出嚟，以至於佢自己覺得係冇擁有到佢個永恆當中可以恢復到自己生命嘅地方。有一個好重要嘅係，因為佢冇其他嘢，佢即係取代，係取代，即係冇其他嘢可以取代佢所曾經擁有嘅嘢。不過聖經當中講咗，對我哋好重要嘅，有一個取代我哋生命嘅，係嗰個聖經係富有，佢因為我哋成為貧窮，讓我哋擁有真正嘅財富嘅嗰個耶穌基督。所以你睇到啦，好多人生，好多時候我哋嘅心唔係唔知道咩啱咩唔啱，唔知道咩係影響我哋嘅生命。不過我哋做唔到，原因係邊度咧？係因為冇其他嘢取代我哋心曾經所擁有啲嘢。咁聖經話俾我哋知，佢話我哋嘅生命已經俾耶穌基督取代咗，我哋同佢嘅咩合一。所以我哋可以做到嘅咧，佢讓我哋睇到咧，我哋生命所面對嘅唔再係呢個世界，係佢。所以我哋所做嘅一切，我哋生命嘅焦點都係耶穌基督嘅身上，佢取代咗我哋嘅生命。所以咧，他讓我哋生命重新可以睇到。咁我哋都知道，咁聖經話俾我哋知，佢話我哋可以有一個選擇，呢個選擇係咩嘢咧？係積攢財寶喺天上。咁點樣可以積攢財寶喺天上咧？所以我講另外一個故事啦。講故事講多啲，大家都唔會去瞓覺嘅，下晝我知啦。不過有一個而家都係總係即係做教授，仲一個做一個醫學院嘅院長嘅。係嗰時咧，係我係中大讀書嗰時咧，係嗰時個院長嗰個中大嘅校長咧係沈祖堯，大家知唔知啊？沈咩啊？祖堯 ，OK 大家都知道嚇，知道佢係邊個得噶啦。因為佢咧係一個好好嘅人，佢係喺香港影響好多人嘅。即係佢喺即係中文大學嗰時做校長嗰時咧，佢係好即係學生好中意佢啦。佢都冇咩假，即係冇咩話，我係校長咁，邊個都可以。佢同我啲學生一齊跑步啦。咁最影響最大嘅咧係點樣咧？係非典嗰時啦。因為非典嗰時佢係傳染科嘅醫生噶嘛，所以佢嗰時冇人敢出嚟
去治療非典，佢走出嚟第一個團隊，讓香港經歷咗好重要嘅，即係因為佢走出嚟，好多人都走出嚟。咁樣佢嗰時喺醫院做主要負責嘅人啦，佢行出嚟，佢點解要咁樣嘅生命可以行出嚟？咁而家咧，佢生命經歷咗好多嘢。佢話咧，佢讀咗書之後翻咗香港，佢翻去香港咧喺醫院做咗一份工，都幾好嘅工。因為醫院做即係喺香港做醫生係好好噶嘛，係嘛？因為即係唔止係香港啦，喺呢度我哋都希望做醫生係可以揾勁好多錢啦。不過佢嘅人生都係咁樣，佢話佢都係基督徒啦，咁啊佢係信咗主啦，佢係搞去結婚啦。不過咧，佢話佢喺香港做醫生嗰時咧，佢覺得冇咩好需要噶，揸咗自己嘅車，咁樣擁有自己嘅屋，咁結婚咁都係教會生活係咁樣係啦。咁啊有一日咧，佢話佢唔做噶啦，佢唔做即係醫生噶啦。佢點解唔做醫生咧？佢一方面咧係因為個老闆對佢唔係幾好啦，所以佢唔想跟佢一齊做啦。咁佢唔做之後，佢做咩嘢咧？佢兩度去加拿大讀書，所以佢去加拿大讀嗰個博士學位，喺 Calgary 嗰度去讀博士學位。佢話咧嗰時唔知點解做咗呢個決定。佢香港咩都有，因為醫生咧係好受歡迎嘅嘛。即係你唔離開嗰個崗位嘅話咧，係真係可以擁有好多嘢。不過佢話佢去讀博士學位咧，係改變咗佢個整個嘅人生。佢點解佢讀嗰時咧？佢話佢個生命咧去到 Calgary 嗰度讀博士學位嗰時咧，佢話以前係着咗一件白袍啦，咁喺醫院行嚟行去啦，咁大家都尊敬啦，係嘛？同埋都收入都唔錯啦。咁去到嗰度咧冇錢喎，同埋咧冇人知道你醫生啊，你係何生噶嘛？同埋咧佢話做嘅嘢係咩嘢？佢都唔係去做醫生，佢係做嗰啲即係做嗰啲即係研究啦，即係生物學嘅研究啦。所以咧佢話每日唔係同人打交道，係同嗰啲老鼠啊、貓啊咁樣嗰啲動物即係打交道啦。佢話佢喺嗰度真係懷疑人生。佢懷疑人生，我點解會咁樣做咧？我嚟呢度做咩嘢咧？佢話佢喺嗰度幾年咧，係即係特別係每日孤孤單單去，咁啊都冇朋友，即係喺香港係有朋友啦，咁啊出去好方便啦，係嘛？即係大家傾傾偈都方便啦。咁去到嗰度一個人，咁樣一個人嗰時咧係特別係夜晚黑咧，佢喺嗰度自己有煮嘢食，咁咩都係自己一個人。佢嗰時佢係諗自己人生到底係為咗咩嘢嚟喺呢度？為咗啲咩嘢咧？咁呢個時候咧，佢係經歷咗神，佢真正係經歷咗神，喺嗰度經歷咗神與佢嘅同在。佢知道佢話佢係嗰時讀書啦，佢話有即係坐嗰啲巴士啦。就佢話 Calgary 嗰個地方好凍啊，係嘛？佢話好凍，即係零下即係好多度。佢話咧，如果個巴士遲咗2分鐘咧，係一定有人打電話去投訴個巴士公司嘅。你有謀殺我啊！因為2分鐘係真係可以死人嘅。佢話佢呼吸嗰個空氣咧，去到個肺咧，佢話佢唔可以做得太快，都唔可以做得太慢。因為快咗之後咧，你呼吸咁頂唔住；你慢得滯咧，個呼吸落嗰啲即係太凍咧，嗰個肺頂唔住。佢話佢係有一次。佢打錯咗一個仗，即係多打咗一個仗，咁樣去學校。咁佢嗰時咧，佢話行翻去園林品嗰個地方咧，可能真係有死人。佢行翻嗰個路程當中經歷咗神。佢話分分鐘人可以死，冇咩好重要嘅，不過係神太會寶貴。佢睇到神睇喺佢個生命真係如此嘅寶貴嗰時，神保守佢嘅生命係如此嘅睇佢寶貴嗰時，佢係經歷到神。原來神睇我呢個生命重新諗起，耶穌基督係為咗自己，係擺上佢個生命係何等嘅寶貴。佢話如果人冇咗呢啖氣，都係要死。咁如果人冇咗耶穌基督咧，係點啊？
所以佢之後咧，佢嘅人生係完全唔同咗。所以佢除咗佢又可以做自己醫生，仲可以揾好多錢。不過佢行出嚟與人唔同。所以你睇而家咧，佢總可以講道啦，咁總可以去同唔同宗教嘅領袖坐落嚟，咁去講基督嘅信仰啦，即係去探討嘅方式。佢做過好多唔同工咧，係中文大學做咗校長啦。咁做咗校長之後，佢話佢做完校長之後咧，佢翻去醫院啦，嗰個威爾士醫院，準備繼續咗做醫生啦。佢話原來人做咗校長之後，就係去做醫生係唔識點做嘅，因為人哋唔知點樣安排你做咩嘢㗎。佢話你手地咧都好似阻咗人哋，佢係會咁樣噶。所以佢話咧，算啦，嗰時啱啱好，即係新加坡有一間即係醫學院招即係院長啦。佢話咧，佢嚟啱啱好有呢個機會咧，佢本嚟自己係招聘人嗰個角色，後尾咧揾唔到。另外一個教授話：你不如自己做啦。佢離開咗香港熟習嘅地方，去到新加坡繼續人生嘅另外一層。佢嘅人生係經歷咗好重要嘅，係點樣去使用自己嘅人生。嗰個心係點樣？如果個心未經歷咗耶穌，係知道耶穌嘅話咧，咁人生係不斷咁樣去積累啊，去累積更多嘅財富，咁啊更多嘅名聲，咁啊更多嘅嘢，以至於自己可以控制自己所擁有嘅嘢。不過我哋俾神所呼召嘅人，俾耶穌基督救贖嘅人，然後我哋睇到咧，我哋嘅生原嚟咧，生活喺呢個世界當中咧，好多影響我哋嘅生命嘅。不過呢個生命咧，唔係由我哋點樣去睇咧。咁耶穌喺呢度話：你哋唔可以積累嗰個財寶喺地上，係咪？我哋唔需要財寶咧？我哋又去問一個問題。耶穌喺呢度講咧，係佢講乜嘢咧？佢禁止嘅係乜嘢咧？佢希望我哋係做乜嘢？佢冇禁止我哋擁有自己嘅財物，係嘛？我哋所有人都有自己嘅財物，係嘛？多少都唔同啦，係嘛？係咪？所有嘅人都係好似使徒時代買咗個田場，係擺喺啲教會咁，大家一齊過共產主義嘅生活咧？冇，耶穌冇咁講。耶穌話咧係咁樣，你基督徒係咪唔使為自己去未來去點樣咧？去計劃咧，去打算咧，係咪唔可以啊？因為聖經講噶嘛，佢話你嘅一天嘅難處，一天燈係夠啦。佢到底係講咩嘢咧？喺呢度好重要嘅，佢話我哋嘅心，如果個焦點係天上嘅話咧，地上嘅所有嘅嘢唔會影響我哋嘅，因為我哋地上嘅每日嘅生活咧係點啊？耶穌基督會咩啊？供應我哋。咁而家呢個世界，你話最多問題嘅生理病係乜嘢？生理病係乜嘢？焦慮係啊，同埋咩啊？憂鬱係咪啊？點解有人咁多焦慮同埋憂鬱咧？咁因為擔心未來發生嘅嘢啦，都係驚過去發生嘅嘢啦，係嘛？都係嗰個焦點係都係呢個世界當中。佢話：原來你個心係影響好大噶，嗰個心係會影響你，真係好大嘅問題。你嘅焦點係邊度？今朝嗰個謝傳道講咗即係中世紀嘅故事咧，係中世紀馬丁路德解救嗰個時候嗰個故事咧。佢講咗馬丁路德係點樣咧？馬丁路德本身係解救啦，即係知道天主教錯啦，你哋唔係咁樣嘅，唔啱嘅。咁啊，你知一個人點解可以出嚟？即係挑戰成個羅馬即係天主教嘅教皇嘅政權咧？點可能咧？唔可能噶嘛！所以好大嘅壓力，即係天主教嘅教皇咧又追殺佢，所以好多嘅事情壓住佢。佢喺嗰度點算咧？佢覺得自己人生係好灰暗，覺得冇咩希望，做唔成功。佢喺嗰度點咧？佢嘅心係灰暗。
冇盼望。所以佢係冇盼望嗰時咧，好攰嗰時你放低啦，咩都唔想做啦，係嘛？冇希望嗰時，所以你覺得咩都冇辦法做啦。馬丁路德都係咁樣，佢冇辦法去做嗰時咧，佢個太太好聰明嘅，佢太太做咗一件衫，係嗰個即係叫咩啊？即係人死咗之後做嗰種黑袍啦，即係嗰個衫。獸醫啦，做咗獸醫出嚟，企喺佢嘅面前，企喺佢嘅床面前。佢話：馬丁路德睇到佢，邊個死咗啊？佢話：耶穌死咗。佢唔可能㗎，耶穌點樣可以死咧？因為佢復活咗㗎嘛。佢話：耶穌未死，你點解咁樣冇盼望咧？點解有咁樣嘅生命咧？佢話：原來。個太太幫到佢，佢話：耶穌未死，我點解有失去盼望咧？所以你睇到個生喺邊度？個生喺呢個世界當中，佢登生子嘅嗰時，你係會影響自己，使自己跌落去低谷，人生嘅低谷。不過呢度我哋求主幫助我哋。佢話唔係我哋唔可以資產財寶，佢話資產財寶喺天上。不過聖經所禁止嘅係咩咧？聖經所禁止嘅，佢話咧唔可以自私嘅。會為咗奢侈嘅生活，同埋唔顧及人嘅需要，唔顧及神嘅需要，係自顧自己去積累嗰啲財寶啦。呢個一方面，另外一方面咧會話：我哋要留意我哋嘅心，因為我哋嘅心被咩綁住？嗰啲咩去綁住我哋嘅心，所以我哋不得即係唔可以自由嘅生活。你會知道，有時候錢係讓你哋冇自由嘅生活。有啲人咧係佢好有錢，不過佢生活就好苦。即係我記得特別係中國人咧，省一大嘅，即係好知道積累嗰個財寶啦。不過佢一分都唔捨得用。咁我嘅爺爺走嗰時咧，揾唔到佢嘅錢喺邊度。我哋都知道，每個仔女每次去睇佢都係俾佢錢。咁後尾佢走嗰陣，佢都冇用處，即係鄉下咁，冇地方買嘢咁，佢都冇可以食咗噶嘛。佢就揾唔到啊，唔去到邊啊？佢唔捨得留出嚟用啦，唔捨得俾分享啦。咁後尾你攞到，即係去到邊都唔知，佢可能藏起嚟啦。咁你個心喺邊度咧？佢話：原來你一睇嗰個心係綁住咗自己，係嘛？咁另外一方面咧，第三方面咧，佢話：聖經所睇，讓我哋睇到嘅咧係重要嘅咧，係主要係唔可以讓我哋擁有。聖經所讓我哋所擁有嘅咧係，又讓我哋基督徒去用嗰時從感恩嘅心去使用神俾我哋嘅。呢個係好難嘅。你知道一切嘅恩典都係嚟自神嗰時咧。你領受嘅使用嗰時都係從感恩嘅心去用，唔係我嘅，係管家。所以今日錯咗嗰段經文咧都未錯嘅。佢講我哋嘅生命係咩？管家點樣管理享用神所嘅，唔係我哋所擁有嘅。所以讓我哋心投身喺神嘅入邊，但我哋生命都係睇到天上嘅盼望係喜樂。永遠大過於地上嘅，因為地上嘅嘢咧，你成日都係驚驚地投資喺神個國度當中。咁最後一個故事，有一個傳道人見咗佢個朋友，佢個朋友請佢去佢個屋企，即係去玩啦。個傳道人去玩嗰時，佢以前係大學嘅同學啦，咁啊後尾咧係揾咗好多錢。嗰個同學揾咗好多錢，佢自己咧奉獻咗傳道人，所以咧佢本身係一個工程師咁啊，最後做咗傳道人咧係冇咁多收入啦，即係冇咁多錢啦。咁後尾嗰個朋友咧係讓佢去睇佢個自己屋企啦。佢話先去佢嘅屋企咧，先坐飛機，私人飛機到咗佢個屋企之後咧，填咗個停車場之後，就係揸車去到佢個屋。你都知道佢個屋有幾大㗎啦嚇，坐私人飛機到佢自己嘅停車場，咁就係坐車去到嗰間屋。
咁我去咗之後咧，佢話咧，佢個朋友好開心啊！佢話：哎呀，你難得嚟，帶你睇一樣嘢。佢話咁，但係佢都好好奇，佢話去睇下啦，睇乜嘢咧？佢睇嗰個浴缸啊，沖涼嗰個浴缸係咪？啊，大家知道係乜嘢 ？OK， 佢睇嗰時咧，佢話我睇唔出嚟係乜嘢個，好似都係浴缸啦。佢哋唔睇唔出嚟嗎？呢個係一片一片嘅咩啊？羹啦，羹啊，做個浴缸，金黃 gold 黃羹係OK 黃羹做個浴缸啦，佢睇唔出嚟，咧。佢話：哇，咁你應該好開心㗎啦，係嘛？咁要咁多擁有嘅，應該好開心。佢話：我唔開心。佢話：我嘅心係每日都係跳得好快。佢點解跳得好快咧？佢話：如果嗰個股市即係跌咗啲啲，我嘅心都係跳得即係冇辦法生活。我哋話你擁有呢一切應該好開心噶嘛？佢話唔係個，原來嗰個心喺嗰度被綁住，冇得生命嘅時分。耶穌話俾我哋知，一天所用嘅神供應我哋，唔使為將來去憂慮。不過咧，我哋有好重要嘅，我哋資產財寶可以喺天上，用我哋今日所擁有嘅神俾我哋嘅。擺喺佢嘅國度嘅身上，佢將嚟賜俾我哋永遠嘅，唔止係呢個世上所夠用嘅，係耶穌佢自己寶貴嘅生命都俾咗我哋，佢愛我哋都超過呢個世界，我哋有咩唔可以俾佢，以致我哋嘅生命更豐富咧？我哋祈禱，我哋嘅主。你愛我哋，甚至擺上你自己嘅生命喺度，我哋生命當中。我哋知道，我哋今日生活喺呢個世界當中，我哋好多時候為咗我哋吃什麼，即係做什麼，我哋嘅外表，我哋嘅生命需要啲乜嘢，我哋點樣去放到我哋自己嘅人生。不過主啊，你所救贖出嚟嘅人生，天生係為咗天國我哋擁有呢一切。係擺喺你嘅手中，讓我哋生命每一日活出你自己喜樂嘅生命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多謝主賜福俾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們。好多謝